喂，cheese 啊，都係豉油㗎，搞邊間咧？唔好意思，未到你啊，下次先，你瞓多5個鐘先啦。咁啊，搞紅茶。喂，咁啊，點解今日會搞紅茶咧？咁其實啊，旺角即係佢隔離已經有間水門雞啦，跟住喺兩街嗰邊就全日雞實驗所，不過嗰間拍咗噶啦，你應該呢集之前已經睇咗噶。咁其實無論係以純粹嚟醫個肚又好，或者係揾啲嘢拍又好，咁其實佢一路都唔會係我首選嚟。旺角都好多個嘅 waiting list 我都未搞，咁但係點解今日突然間會拍佢咧？咁其實因為一路都有個謎嘅，因為紅茶係一間連鎖嘅茶記啊，咁其實佢好多分店嘅，咁比較出名對香港人嚟講比較出名有觀塘嗰間執咗啊，咁當年係排隊排到出晒名嘅，因為你知㗎，觀塘咁多人放工食晏。咁佢排隊我都覺得好正常嘅。咁呢啲咁嘅比較大嘅牌子嚇，會比較有信心咯。我諗對啲一般打工仔嚟講，係諗唔到食乜嘢嘅。咁其實去紅茶，我諗係一個幾穩陣嘅選擇啦。我相信啦，因為嗰陣未試過。咁嗱，你而家見到呢間嘢就今日10點鐘，夜晚10點鐘喺旺角閒日嘅晚上。咁你見到其實你知而家香港嘅經濟啊，依間大家可以講一講啊！呢間大家收到幾夜？我就望都係啱啱先收嘅10點，喺第二度應該揾唔到一間收10點嘅大家樂。咁啊，講翻紅茶先啦。咁紅茶其實佢係除咗我啱啱講嘅觀塘啦，係出名多人排隊，不過執咗啦。咁其實佢每區都好多都有分店，即係好多區都有分店。咁比較我熟悉嘅就係尖沙咀，尖沙咀佢有間分店喺金馬倫道，冇記錯應該金馬倫道嗰度係金馬倫道嗰個恒生隔離嗰個十字路口嗰度。咁佢對面又係有間水門嘅，因為嗰度金馬倫道又係有間水門，喺另一邊。咁佢又係即係其實呢兩間嘢冇乜關係嘅，即係無論係你話佢競爭亦都唔係一個競爭對手啦，因為定位完全係兩樣嘢嚟㗎啦。咁大家都冇咩往來，冇咩交流啦。只要今晚喺佢隔離。咁但係喺尖沙咀嘅紅茶咧，咁基本上係由開門到閂門，佢都係排長龍嘅。咁因為午飯時間唔使講啦，尖沙咀都好多人放工，咁咪放飯啦。咁但係除咗午飯時候或者係假日嘅日子，一樣好多人排隊嘅。咁點解咧？因為尖沙咀多遊客，多我哋祖國嘅遊客因為始終呢啲係港式嘅茶記咧，咁內地同胞好趨之若鶩嘅，因為嚟到香港試下茶記就好似冇嚟過咁啊，即係可能佢哋咁諗。咁但係因為你喺國內你見到有啲所謂港式茶記咧，都係不知所謂嘅。咁嚟到香港嗰啲先叫正宗啊！咁但係作為香港茶記嘅一個代表，咁其實紅茶點解咁多人排啦？第一佢夠唔夠班咗嘅代表啦？呢個第二咁亦都要提一提啦。喺呢個位我行多兩步，轉過隔離街。我可以食光明冰室一樣係一間茶記，一樣係有我哋今日會食嘅揚州炒飯。咁點解其實我入去呢間嘢，我吸引到我入去咧，初唔係因為揚州炒飯，初係因為佢門口有個叫咩 XO 醬龍躉炒飯。哇！我諗有啲料到喎，因為你知啦，而家因為自從商品說明條例之後咧，啲餐廳都唔敢亂嚟啊嘛。因為以前你知好興咩粟米斑腩飯
誒係咯，最經典嘅粟米斑腩飯啊，俾人告嘅，嗰幾間都賴咗嘢嘅，後尾即刻個都改晒。去到近期，我見到大快活最近大快活做嗰個打邊爐，係好似第一次見到大快活有魚啊，用魚嚟做打邊爐。佢都唔夠膽寫自己係咩魚啊，反而大家樂咧，一路都話咩？大家樂好似係叫龍躉啊，真係唔知咩，總之係啊，唔知班嘅躉啊嚇。咁反而大快活就好閃閃縮縮咁叫咩山魚片火鍋，咁我都算啦，生魚片啊，即係你唔好話佢係咪淡水嗰種生魚定咩啊？佢最抵死最頂癮就係連佢嗰啲小菜啊，亦都唔話鼻丁係你嗰啲小菜，因為佢最近有玩個咩海鮮小菜係嘅，咁啊有個叫做山魚片，唔知炒乜鬼嘢。咁我心諗喂，你嗰啲係炒熟咗嘅嘢，又叫山魚片。你火鍋叫生魚片都算啦，你炒熟咗啲嘢又叫生魚片，我好狂 feel 啫，即係搞到究竟你嗰個係真係生魚切片啦，定係純粹係你想大家聯想埋係同一樣嘢咧？不過冇試過啊，我唔評論亦都冇乜興趣。咁講翻正題，紅茶呢間嘢就大家見到呢度，其實呢個時間就因為始終都有啲夜，閒日嘅10點啊，我入去9點。咁依間其實分店都唔係話特別旺場嘅呢間，就因為呢個始終比較內街，雖然喺旺角，但係旺角太多嘢食，太多競爭啦，幾時輪到你係咪先？我咁諗下尖沙咀點解要排隊咧？一來佢係茶記啦，祖國同胞啲遊客好中意去試啊。咁二來係尖沙咀普遍都係比較貴嘅消費，都冇咩啲比較本地特色嘅選擇啊，即係相對比較少。咁所以佢喺尖沙咀開咧，佢係捕捉到遊客生意，呢個係可以理解。咁但係作為一間分店啊，依間比較新嘅，因為依間我都係睇住佢裝修，睇住佢開。咁我真係因為咁啱今日嚟到呢度啊，又見到佢行過去，不如試下啦嚇。咁啊順便拍條片啦，叫做話大家分享下研究下，喂，點解紅茶咁爆咧？咁爆場咧？雖然呢間唔係好爆啊，咁但係點解紅茶會紅起咗咧？咁雖然我係俾嗰個 XO 醬嗰個叫咩啊，即係酥醬龍躉炒飯係吸引住，咁入到去望一望價錢，其實你話喂90幾蚊啊？你話佢貴唔係我咁樣89蚊啊，好似89蚊。咁佢仲有其他成個龍躉系列嘅，龍躉炒河啊，龍躉炒飯啊，龍躉煎米啊，跟住有個咩係咯，有個龍躉煎焗，龍躉炒啲小菜咁樣，跟個飯嗰啲咩幾嘢啦，總之80-90蚊㗎，嗰扎嘢都係。咁雖然我係因為呢個龍躉炒飯吸引到我，咁但係我入到去理智翻一陣嚇，咁我都係諗喂，考牌其實就唔應該試啲花巧嘢，因為有 XO 醬有龍躉，咁其實會影響到自己嗰個判斷嘅，因為我覺得都係嗰句啊，如果啲基本嘢未做好，你搞啲花神嘢，俾你玩到天花龍鳳都係冇意思。因為龍躉你啲魚真係靚嘅咁一定係加分嘅因為得你先有種去乜都咁高個價去搞呢個味嘅。其實你話相對喺呢度嚟講咧，佢龍躉呢個炒飯一啲都唔貴，
39蚊一個 XO 醬螺炒飯。咁而家講緊我嗌呢個揚州炒飯，先至係74蚊。但係佢好得意啊！晚市係冇嘢飲㗎，所有飲都要加3蚊啊！咁但係你又話，我唔加，咁好似唔抵啊！其實呢啲就係捉你心理啦。咁嗰杯熱茶，水巴沖俾你個成本使唔使3蚊咧？大家自己諗啦。咁但係你都可以話，你唔嗌佢執多你幾蚊啊！1分鐘喺個餐裡面包含咗一部分。咁呢啲睇你自己需要啊。咁正常食個飯飲杯嘢都我覺得合理。咁但係通常而家天有興啊，開始飲凍飲啦。咁但係我哋飲熱奶茶就必然嘅事嘅，一係嚟考慮下。咁首先嚟到杯熱奶茶，精神嘅，夠甘嘅，都夠滑夠甘嘅。口唔口就普普通通啦，正常中上啦，我覺得算中上啦。咁你問我同呢個最近嘅光明冰室比，我覺得佢會好過光明冰室啲嘅。呢個好坦白下，即係唔好介意。光明冰室大家都成日話佢啲嘢都係麻麻地嘅。咁即係話我係對佢情有獨鍾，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講飲品，光明冰室啲飲品就好一般嘅啫。我覺得精髓係佢啲嘢食，同埋佢啲嘢食我覺得 O K 嘅。你哋話唔 O K 係你嘅事，我覺得佢啲嘢 O K 嘅。成個炒飯已經係贏晒好多人嘅。即係諗下，我今晚如果唔係食紅茶，我正正經經自己去食翻光明55蚊一個揚州炒飯，跟埋熱飲。呢度我食74蚊一個揚州炒飯，加熱飲都要加3蚊，即係落樓77蚊。咁你諗下，我可以貴成22蚊啊，貴成20幾蚊，值唔值咧？我覺得最大嘅分別係咩？呢度個羊炒有蝦，光明嗰個羊炒冇蝦嘅。咁其餘嗰啲料頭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啫。咁當然炒工嗰啲我都覺得係，你問我啊，我覺得光明已經做得好好啦。第一，第二係呢度有些少過咗頭，啲飯係我炒到有啲飯係比較硬嘅，好似飯焦咁樣樣。咁反而光明咧，因為光明我食得多啊，都唔得閒一兩次。現場食又有買外賣食，又有買翻屋企食，仲有啊。咁就算我買翻屋企食，漚喺個盒裏面焗咗大半個鐘，成個鐘，啲飯都仲係熱啦，仲要係粒粒分明啦，仲係好乾爽啦。咁就呢樣嘢已經係冇得輸，亦都係乾爽得嚟，唔會話變咗硬啊，唔會變咗飯焦啊。係軟硬適中嘅。咁反而紅茶喺度咧，我會覺得可能會火候過啲啊，有啲飯焦。咁可能有啲人中意啦，咁但係我就肯牙，我覺得麻麻地。咁但係so far都合格咯，我覺得係合格咯。嗱，因為你收我七十幾蚊，收咗7次頭，我只係話合格咯，俾足面你合格。因為就咁擺上台都精神嘅。雖然你唔好話咩擺碟擺得好唔好，冇呢啲嘢嘅。炒飯千祈唔好玩擺碟，擺碟咧一死咗咧就仆街㗎。咁佢呢度都係啲好正常嘅炒飯做法，亦都係咁即係啱我嘅。有啲嚟嘅有啲乸細咁樣，唔使砌咁靚嘅炒飯，千祈唔好砌咁靚，砌咁靚冇意思嘅。砸死個飯嗰陣就嘥咗。咁炒工呢個都還好，料頭都足嘅，叉燒有爆過亦都但爆過得嚟，佢係火候攞得啱啱好，唔會殘，依然好香，有啲少少焦脆。我覺得呢樣係唯一一樣嘢，我覺得做得比光明冰室比較好嘅，因為光明冰室嗰啲叉燒咧就
冇爆過，好明顯係冇爆過。咁佢呢度係有爆過嘅，金有呈少少靚身嗰啲金黃啊，橙紅中帶啲金黃，有啲脆口，啲焦脆啲。咁我覺得係香啲嘅，一爆一定爆係香啲叉燒。咁啊，我覺得你貴人廿幾蚊，貴人22蚊，呢啲係應該嘅。咁所以 overall 嚟講，我只會覺得佢係物有所值。以今時今日嘅物價嚟講啊，叫物有所值啦。我冇話抵啊，抵一定唔係啊，70幾蚊一個頭㗎。尤其是有光榮呢個豬肉在前，你又唔使諗㗎啦，佢一定唔係抵。我最多係話值嘅啫，俾足面。咁但係奶茶就唔錯嘅，我覺得呢度夠金夠滑。咁啊，如果你話再厚啲嘅，咁啊更加 perfect。咁啊，我覺得呢個世界冇 perfect 嘅，咁做得差唔多嘅，都算係咁噶啦。咁啊，今集就簡簡單單講到呢度先啦，其實都冇咩好交啦嚇。基本貨色一杯熱奶茶，一碗一碟揚州炒飯。基本我哋成日都講嘅茶記考牌嘅一個例牌嘅配搭，咁佢攞到嘅分數係合格，我只係話合格。咁因為你收得我7字頭呢個價，如果你連呢個貨價唔好咧，咁啊真係執咗行開。咁但係好彩啊，你做到嘅，你都叫交到功課嘅，咁我所以覺得合格。但係就你話有冇進步嘅空間咧？如果佢收得冇咁貴嘅話，咁我覺得係會更加之物有所值。咁而家你話佢呢個價位，我只可以話係合格咯。即係如果你出到呢個價，我可能會要挑你嘅，我可以大把去挑啦。淨係啲蝦，喂，攞啲靚啲嘅蝦啦。唔好攞啲啤水蝦啦，你會最有搶嘅，係咪先？即係我要撩你大把嘢可以撩，咁但係以你嘅名氣以你嘅定位，你收呢個價交呢個貨，我覺得係預期之內咯。so far係甚至可以話比我想象中好咯。因為呢啲網紅店可能都係沽名釣譽啊、呃人啊、揾笨實啊。咁嚟到起碼佢要交到貨，交足功課，咁我都覺得係收貨。咁啊好啦，今集就講到呢度先啦，希望大家多支持啲分多出氣啦。咁同埋唔知大家對紅茶呢間嘢有咩睇法咧？歡迎人講講啊。咁啊，下集再見啦 ，Cheers！ 嗱，呢啲咪唔細心咯，小心咯。呢個明明係炒飯嚟噶嘛，佢寫菜丸煎焗龍躉飯。咁啊咧，不但止係冇價錢嘅出邊，仲要係寫錯嘢，配錯圖。